離羅湖口岸5個站一個重新打造嘅合家歡商場啊，出咗地鐵行幾分鐘就到，有類似嘅美食街區域，深圳人都好中意行嘅超市，呢度竟然連寵物超市都會有得行啊！中意夾公仔嘅朋友呢，呢度仲有一間日本牌子嘅公司，可以夾到正牌授權嘅公仔同埋模型，仲會見到哥斯拉添啊！緊緊地嚟呢度行下睇下都唔錯㗎。大家好，我係星星啊！今日就同大家嚟到科學館站啊！咁呢度有一個新商場咧，啱啱開嘅。我哋可以選擇喺羅湖口岸出啦，咁搭地鐵咧1號線直接咧就坐到去科學館站。喺科學館站嘅 F 出口出，一出咗地鐵站咧，我哋前邊行左手邊見到呢個南園路，我哋一路直行。咁沿途會見到 KFC 啦，我哋繼續直行。好快咧就嚟到商場其中一個入口啦。咁商場咧其實都好大，有好多個唔同嘅入口嘅。哇！而家嚟到呢個商場嘅門口咧，見到有一間每天燕湯喎，好似好誇張喎，啲煲湯嗰啲壺都係新開張嘅，呢啲全部都。呢個商場成個商場都係新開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喺 LG 嗰一層啊，咁呢一層咧會比較多啲飲品店嘅。呢度咧有個港區糧倉啦，咁裏邊咧會有好多唔同嘅輕食店鋪嘅，咁就好似我哋平時食開嘅美食廣場一樣。淨係呢個位咧已經有好幾間嘅麵包店啊，咁各式各樣咧都會有噶啦。咁我唔特別再去介紹，咁我特別咧之前喺其他商場食過咧呢一間嘅銅鑼燒咧，我覺得唔錯，咁大家行過咧都可以試下嘅。咁我試過佢嘅紅豆同埋乳酪味咧都係幾好嘅，10零蚊一個。而其他位置咧仲有好多牛肉餅啊，或者一啲串燒都可以買到啊，咁就一個小型嘅夜市一樣。呢度仲有永輝超市啊，咁呢間超市咧就性價比高啲嘅，佢啲嘢食咧都種類好多啦，非常之多選擇。超市仲有好多嘅熟食可以食到。同層咧仲見到一間好出名嘅卡馬王子，咁非常之多人流啊！咁由於我去嘅時候咧係啱啱開業冇耐咧，佢做緊一啲優惠價錢啊，所以咧好多人排緊隊。咁而家咧喺1樓樓層咧，咁佢呢度主要咧就係一啲運動嘅牌子嚟嘅，咁好多都係我哋比較熟悉啲嘅牌子，影幾間鋪頭俾大家參考一下，唔特別再行啦。呢間就賣戶外用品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喺2樓呢一層咧，大部分嘅商店咧就已經列埋咗喺度啦。就係潮流運動啦，咁其實都係服裝為主多嘅呢一度。咁呢度咧都有好幾間嘅賣服裝嘅店鋪。咁見到有一間咧，亦都係賣小朋友嘅玩具。咁而家嚟到3樓啦，咁由電梯咧一上嚟咧，左手邊其實已經見到咧浪玩嘅店鋪噶啦。咁之前咧喺一方天地咧我都去玩過噶啦。咁而家咧呢一度新商場開咗啦，咁呢間浪玩咧喺29號亦都開幕嘅。咁今日咧我就受邀請咧過嚟試玩一下，順便送啲優惠俾大家嘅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可以選擇喺服務台度唱金幣嘅，辦一個會員咧就係免費嘅。咁如果你需要 VIP 會員咧，就係俾15蚊。咁呢度亦都美團咧有一啲優惠嘅，97蚊有160個，或者有更多嘅選擇。咁大家可以掃個美團度睇一睇佢嘅優惠嘅。咁如果咧平時咧你唔帶卡都得嘅，咁直到佢個 QR code 咧，咁佢會顯示翻佢個網啦。咁你個會員就喺裏邊噶啦，好似呢個咁樣，我的普通會員。喺網上咧買咗一啲優惠券咧，嚟到咧填翻簡單資料，開咗會員之後咧，就可以喺服務台旁邊一啲機咧增值翻落張卡度可以玩噶啦。啱啱咧都講過有優惠送俾大家，而家咧99蚊可以換到220個幣，只要 cap 低呢個圖喺微信打開就可以購買啦。咁佢每日會更新，直到去5月30號嘅。咁除咗個公仔夾之外咧，亦都有一啲零食啦，例如杯麵啊、飲品佢都會有嘅。浪玩咧就係一間日本牌子公司嚟嘅，咁所以咧好多日本嘅公仔款式咧佢都好齊全噶，海賊王、比卡超、叮當等等。最重要係呢一度夾嘅公仔咧，全部都係正版授權噶，連最近人氣大熱嘅慈家娃呢度都有得夾啊！喂，夾到啊！
好開心添，有啲公仔啊，終於都。中意睇動漫嘅朋友咧，嚟到呢度見到呢啲模型應該好開心啦。咁呢度有好多唔同款式嘅模型咧都有得夾㗎。咁特別咧，我見到有幾款係新款嚟嘅，就係呢個約會大作戰啦，同埋初音嘅未來模型，呢度咧都會有得夾㗎。試下呢啲 figure 先，呢隻俾人夾走咗咯喎，應該。咁我夾隔離呢隻啊。咁如果你真係好難夾到咧，你都可以叫啲職員幫手，幫你放一放個位嘅。咁除咗夾公仔之外咧，佢亦都有其他嗰啲遊戲機可以玩下噶。咁你見到佢有啲啱小朋友嘅對打啊，或者一啲節拍遊戲咧，我都見到好多人喺度玩緊。其餘咧就見到好多人喺度玩推銀機啊，特別咧就見到呢一部哥斯拉機比較特別嘅。咁佢出票嘅，咁之後可以換禮品嘅。而呢部哥斯拉咧，亦都係全深圳咧唯一呢一間浪漫有嘅一部機嚟噶。除咗好似一般嘅推銀機咁樣玩啦，咁佢仲會跌啲卡出嚟嘅。咁如果佢有一啲特別嘅卡跌出嚟咧，就會換到一啲大獎嘅。推銀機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啊，咁佢玩法咧都有少少唔同嘅。特別咧玩呢部推銀機特別開心啊，因為佢可以成棟嘅銀咧推落去啊，咁好興奮。仔獎，跟住好似大富翁咁樣。我第一次玩推銀機咁開心喎！玩下學識咗呢部機點玩呢？最後我哋大約2個輪流玩咗30分鐘左右呢，大約有成5000張飛啦。咁我哋可以去到呢服務台隔離呢，睇下有啲咩禮品換嘅。深圳一直有呢個牌子呢，咁佢啲飛呢係都唔會過期嘅，一直都可以儲喺你嗰張卡裏邊嘅。會有公仔模型或者一啲小型嘅風扇，佢都可以換到嘅。職員呢就分享話，最多人換呢就係家居電器，例如水機呢一類型嘅產品。呢隻公仔啊，4800。啱啱玩咗一陣咧，換到呢把風扇啦，5000張。咁呢度有棉花糖機啦，期間限定12個9啊。成朵花咁喎。喺呢度後邊咧會教你點樣玩㗎。正常夾起禮品自然會內掉。除咗啱啱分享過嗰一種嘅夾公仔機呢，其實佢仲有一啲係可以夾到耳機啊、細型嘅公仔啊，同埋其他玩法嘅遊戲機啊。好得意喎呢隻芝士老鼠喎，呢隻係。我睇呢啲好得意喎，有啲麵包啊、細細嘅公仔。呢度仲有幾部呢係大嘅，同埋呢度你見到佢全部都寫住呢，一定係正版嘅。如果大家咧夾得太多公仔，呢度都有免費膠袋可以自己拎嚟袋住啲公仔嘅。當日咧我都見到好多人咧啲技術都好好喎，個個咧都揸住1袋2袋。近門口位置咧仲有以前咧好流行咧去親機鋪都一定要打嘅太古機啊！玩到咁上下咧，大家肚餓咧喺商場裏邊咧揾嘢食都係非常之容易，而種類咧亦都好多嘅。熟悉嘅餐廳咧，我唔特別再去介紹啦。咁我特別見到呢一間嘅泰國餐廳咧，就好多人排隊。仲見到有2間嘅韓式燒烤，咁特別咧呢一間咧係食任食嘅，價錢咧亦都係相當之抵噶，所以都特別多人喺門口排緊隊啊。其餘咧仲見到火鍋店啦，同埋一間咧按摩彩意嘅店鋪。價目表就係如下啦。呢度1樓咧仲有一間咧火星寵物超市啊，非常之大間。啲寵物嘅衫好誇張啊，多到呢件衫好得意啊！呢件。有好多玩具可以睇到呢度。由寵物超市呢個位置咧行出嚟平台咧就係商場嘅正門啦。外邊嘅位置咧會見到人踩板啦，亦都會有籃球場等等嘅活動咧，都係商場去營運嘅。商場玩咗1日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